所以越了解得多一件事咧，講真我真係覺得，如果我係女仔，係啊，我唔理啊，我成嚿鮑魚汁俾阿 Andy 食算啦。冷靜，喂，試過下都好啦，係咪先？即係人生，即係曾經俾一個咁嘅暖男屌過都算係一個成就啦。今日講翻嘉玲同埋 Andy 老師最新嘅嗰個回應，俾大家了解多少少先。早排咁我拍咗條片去講嘉玲佢出咗一個叫真相 Part 1嘅影片啦。咁然後即係嗰段影片我就唔多講噶啦，即係你有興趣嘅話就自己上網睇翻我嘅嗰一段片啦。OK，咁而我今日想講嘅就係佢出咗一條 Part 2。咁最尷尬嘅就係佢出一條 Part 2嘅時候，其實我已經係剪到去尾聲，我突然話咩有 Part 2。哇！你知唔知嗰陣哇真係嚇到我賴屎咁滯，死火啦！佢會唔會有一啲嘅論點論據係可以 judge 翻我嘅嗰條片嘅咧？咁跟住我即刻走去睇啦，一睇完之後都係廢嘅，好彩。咁根據呢一段第二嘅回應影片咧，咁我大概去歸類咗佢要回應嘅重點同埋問題啦。咁首先第一啦，又再一次強調重量級嘅 YouTube AdSense 係綁定咗喺 Andy 老師嘅嗰個帳號嗰一度。咁而且佢聲稱從來都冇拎到盈利。咁第二啦，嗰個 Google AdSense 帳號改密碼。咁密碼呢一件事就有一個嘅爭議嘅，原先聲稱 Andy 老師話將嗰個帳號 channel 俾晒你噶嘛，但後嚟你發現咧 Andy 老師佢擅自更改咗嗰個 Google AdSense 嘅地址，咁你就驚佢會唔會可能偷咗，又或者佢想捉住嗰個 channel 唔放呢？咁然後你就喺上年10月嘅時候擅自改咗個密碼，令到 Andy 老師冇辦法去登入翻。咁第三啦，就係指控 Andy 老師出軌，喺2023年嘅時候啊，頻密咁樣同多位嘅女性接觸啊，甚至乎係發生精神上又或者係身體上面嘅出軌。咁你亦都話 Andy 係有承認過呢一點啦。最乞人憎嘅係乜嘢呢？講完呢3點喺度話咩？我哋下集又再見。救命啊！我唔想見你啊，你老母！我哋快啲講晒得唔得啊？你嗰2條片加埋先得個10分鐘。我頂你個肺！我一條片都10零分鐘都出晒啦！你做乜嘢咧？屙屎屙唔出咩？所以話有理由相信呢條友真係為刷流量嘅。基本上佢第一同第二段嘅影片其實講嘅嗰啲嘢都係幾類似。我可以話佢真相 Part 2呢一段就只不過係一個現場版。第二啦，咁你又話 YouTube 嘅廣告收入帳號係綁定咗喺 Andy 嘅帳號嗰度，就好奇怪咯。我上一段影片都講過，咁既然係綁定咗 Andy 嘅話，咁我想問你，你話你創咩辦啫？喂，作為一個創辦人，連嗰個 YouTube 嘅廣告收入帳號都唔係你嘅，你係咪搞笑啊？呢個咪有啲矛盾啦？咁樣係咪能夠說服到人啊？咁所以咪話咯，你唔好成日強調你係咩創辦人啊，喺度玩嗰啲咩言語藝術，又話咩個名係自己諗啊，自己創辦啊，咩中意拍片啊？我就只係睇法律層面上面邊個係真正擁有呢一個 YouTube 帳號嘅擁有權，邊個係綁定咗嗰個收益帳號。邊個係主要嘅經營者就係咁。第三我想講嘅就係，你就喺度話 Andy 咧無啦啦將嗰個 Google AdSense 嘅嗰個登記嘅地址咧就改為 Andy 屋企嘅地址，跟住你就好驚可能偷咗你嘅帳號，又或者佢可能違背承諾啊，明明話將個帳號俾你噶嘛，咁然之後佢就即刻改咗密碼啦，就防止 Andy 老師嘅後續事情。咁但係你設身處地，你諗下 Andy 嘅個情況嗱，原先你哋4月份話要分手嘅時候，大家傾好晒噶嘛，即係雖然話就話俾晒啲車啊，俾晒啲 channel 啊盈利你。但係最起碼當 Andy 話要退出嘅時候，你起碼都買翻嗰啲股份嘅收益佢先啦。但你哋冇喎，我代入去 Andy 老師嘅角度去諗，我退出啦，但你哋成間係唔俾錢我嘅，仲要叫我逼我去簽嗰個股權轉讓書，擺到明係想逼走我，連一個賓都唔想分俾我，我係咪應該要有一啲嘢去攞翻啊？呢個本能反應嚟嘅。咁所以點解去到10月 Andy 會擅自更改一啲嘅資料？我覺得最有可能就係 Andy 啊，根本就係想揾啲嘢去保護翻自己，覺得唔可以乜都係俾晒你哋。咁呢一種嘅講法係咪合理啲咧？佢乜都冇喎，你仲想點樣啊？到第4啦，你又喺度成日強調話嗰啲 YouTube 廣告收入你冇份嘅，你係咁話嗰個帳號係綁定 Andy，你係呢10年都好似冇拎過 YouTube 嘅收入，但我條片都講過啦，如果你話你冇拎 YouTube 收入，咁我想問你，依家你着到身光頸靚啊，着嗰啲名牌啊，你又每買跑車嗰啲錢喺邊度嚟㗎？咁再加上我之前都講咗啦，因為依家你老母成立咗個群海娛樂公司，就係想管理一個 channel 啊嘛。Suppose 所有嘅盈利收入都係交由群海娛樂公司打理㗎，正常嘅 concept 嚟㗎。呢個我理得你綁定邊個啊？總之個 channel 俾間公司管理就係要有呢一個嘅操作，所以當你了解到一點，你就會發現其實 channel 所有嘅盈利根本咪就係俾晒你老母。
咁你有啲咩咪問你老母啦，又或者睇下你屋企有咩變化咯。好似我頭先所講，點解你個阿妹可以買到911 GTB RS 啊？咁去到第5啦，咁你就話你有證據嚇，你有錄音嚇，然之後我仲以為你諗住係公開出嚟，點知咧我選擇暫時唔公開。無聊，我要看到血流成河。咁你不如連你呢條片都唔好公開啦，好唔好啊？唔好嘥大家時間啦，係毫無說服力可言啊！你睇人哋 Andy 嘅嗰個反擊，該公開嘅公開晒啦，好似你咁咩？好似屙屎屙唔出咁樣，不知所謂。咁最後第6啦，你口口聲聲又喺度話支持法律走司法程序，但你依家就喺度不斷出一啲回應影片，我都講過啦，依家都進入咗司法程序。其實你講嘢好危險嘅，好容易係有妨礙司法，甚至係誹謗。因為你每一句嘅說話咧，當涉及到呢一件案件嘅時候，如果係同事實不符啊，好嚴重嘅。你要冇咁大風險去拍片嘅話，真係原因得一個嘅啫，就係想出翻出嚟做咯，係咪啊？你唔好話睇死你啦。如果你真係支持法律嘅程序，咁好心你就好似 Andy 咁樣，如非必要就唔好出聲。你有證據就交俾法官，嗰本賬簿你覺得你係清白嘅，你咪交俾法官，留待佢自己去判決。依家係你自己攞啲嘢出嚟講，不斷拍片又喺度同大家講話，其實 Andy 啊，2023年嘅時候同多名嘅女性過分頻繁咁樣去見面，甚至乎出軌點點點。你依家就係玩感情牌，你就係想利用呢一種嘅方法打擊 Andy 佢嘅聲譽，從而令到大家都開始質疑一件事，咁就可能對你改觀。佢呢一個嘅回應真係極度弱雞啦。嗱，我俾大家去睇埋 Andy 佢嘅嗰個回應，人哋4分鐘裏邊真係句句都係重點，一針見血啊，完全唔浪費觀眾嘅時間，而且佢仲要係列出晒所有嘅證據，咁當然列出唔到一啲同案件有關嘅證據，咁唔可以公開出嚟噶嘛，大家都知道。但佢都簡簡單單話俾人聽，佢準備咗一啲法律文件咯。但唔似你嘉玲，我見到你最大嘅證據就係嗰啲咩 Google Essence 嗰啲 cap 圖，毫無說服力可言。而你反觀睇翻 Andy 佢，完全係屌打，係好清晰啦，個邏輯真係好嚴密啦，係完全針對你所有嘅講法，一把一把咁樣車落去。咁首先第一啦，佢認為有啲媒體走去造謠啊，咁我唔知道咩媒體啦，唔知，但係我記得早排都有啲媒體開始喺度講話 Andy 係一個人設，係有預謀咁樣害嘉玲嘅，仲有一啲係幫嘉玲洗白。我真係要俾大家睇翻鏡頭恐懼症，咁都講得出喎。係啦，佢就話咩嘉玲嘅友人幫佢解釋，話佢有恐懼症。你堂8萬 YouTuber， 你經歷咗9年，你同大家講你話你有鏡頭恐懼症，你求其作個理由都可信過呢一個啊！所以你哋唔好成日作埋晒啲咁嘅古仔好冇？又話邊個嘅朋友爆料，又話隔離屋陳師奶個仔爆料，又話樓下嗰隻狗開始識講嘢，就開始提供證據，唔好成日講埋晒啲咁嘅廢話得唔得？我哋都只係想對事嘅啫，唔好成日逼到我哋好似針對人咁樣。其實 Andy 簡單咁嘅回應都係好事嚟㗎，即係等你哋可以了解到。有一啲媒體我唔知道係咪收錢定還是係點樣啦，就好似有意無意中嘅風向帶到去 Andy 嗰度，令到大家去質疑佢咯。咁當然我有曾經質疑過 Andy 嘅，係咪真係咁善良啊？同女仔持續咗9年幾 keep 住一齊，即使俾佢 keep 住但係都好似無所動搖咁樣繼續一齊。係咪咁善良啊？每個月先得個5萬幾6萬新台幣，仲覺得冇問題，依然繼續去拍片，係咪咁善良啊？但後嚟我都係睇證據嘅啫。一方面好多嘢都無從判斷啦，始終佢哋兩個情侶之間嘅事，咁我哋都接觸得唔多。二嚟就係我又唔識佢兩個嘅本人，又真係點知佢哋嘅私生活點樣先係咪先？三嚟就係睇表面證供係咪啊？大家都係攞證據出嚟啦，做一個回應影片。咁我真係比較相信 Andy 嘅嗰一方面嘅說法。咪就係咁樣咯，又或者真係呢個世界係有一啲咁嘅人咯。第二點啦，咁其實佢都有解釋嘅，就係嗰個 YouTube channel 嗰個廣告收益咧，就綁定咗喺佢嗰個 Google Assets 嘅帳號嗰度。咁佢都有講咧，就係話其實呢一個收益雖然係綁定咗喺帳號，但係每一個月都係直接自動轉帳咗俾張媽媽同埋張爸爸銀行戶口。簡單嚟講，既然有間公司去幫你打理一個 channel， 你冇可能自己去私吞一啲收益㗎，因為你有數 check 㗎嘛，點可能私吞嘅啫？咁所以頻海娛樂公司即係嘉玲嘅老母一定係會知情。如果你唔過數嘅話，咁佢問你咯，係咪啊？咁佢一個係完美解釋咗呢一點啦。咁你嘉玲就無需去針對 Andy 呢一個要綁住嗰個咩廣告收益，又話你完全冇收到呢一件事。嘉玲你唔係冇收到，你只不過係 Andy 交咗俾你老母，然後你老母再俾你咋，冇收過你會咁富貴？冇喺度同我玩啲咩文字遊戲啦。係你唔知啫，如果你唔知呢，就真係罪加一等添。你話你知道，但你刻意唔講，
我都仲可以話你講大話。但如果你真係完全唔知情，嗱一啲就真係唔淨止講大話，係戇鳩，你做1年都知啦。咁所以你真係完全唔知情嘅情況之下，其實你問題啊，你係有責任有義務去了解呢一件事嘅，因為你係創辦人啊嘛，乜都知道。你有冇買911知唔知道啊？咁然後第三，佢亦都回應翻嗰個商標嘅嗰個問題。咁佢就話所有嘅賬本啊、嗰啲印章全部都係交由張媽媽去管理晒。簡單啲嚟講啊，嗰個商標其實就算你話你同佢有商量，但嚴格嚟講你未得到佢同意，你係私底下自己註冊咗重量級嘅商標。正因為咁呢，其實嘉玲佢講嘅說話有少少偷換概念，佢刻意話我曾經係同過 Andy 討論過商標嘅問題，之後咧亦都係一齊委託張媽媽去搞商標。你可能前邊嗰 part 啱咗，即係可能有討論過，但實際上究竟係咪真係取得 Andy 同意，然後一齊去註冊商標咧？咁呢個其實冇嘅 ，sorry。咁呢個就係嘉玲佢講大話，你仲要踢佢走添嘛？其實真係越講真係越覺得 Andy 好慘啊！啊，真係好想攬下佢，唔止攬，要 kiss 啊，真係 kiss 佢救命啊！呢個可憐嘅小寶寶。重申一點先啊，我係支持同性戀，但我唔係同性戀㗎 ，OK？ 我驚我咁講完咧，嗰個女朋友以為我係中途轉機咁樣，咁啊唔好啦，唉。咁去到之後第4啦，咁亦都回應出軌呢一件事。其實 Andy 佢係有大方承認，咁之但係佢有講過大前提，就話原來早喺2021年嘅時候，咁嘉玲係同一位男閨蜜就不斷四處外遊，咁就令到佢好唔開心啦。咁而咁啱嗰陣時咧，佢嘅奶奶離世，咁令到佢更加好傷心。呢一種嘅情況之下咧，嘉玲不單止冇安慰佢，而且仲要係問佢借錢。哇，大佬真係本身真係對住嘉玲咧，我都已經係有出軌嘅衝動嘅，完全明白嗰一種嘅傷痛啊。儘管嘉玲嗰個男閨蜜幫你去不斷解釋，就話其實冇啊，咁但係一個舉動咧真係好 hurt 啊。同你一位男性你走去旅行，仲要咁長嘅時間，即係正常男人啊都缺乏安全感啦。一個人嘅信任就算有幾高啊，都有個 limit 噶嘛。所以一樣嘢咧 ，Andy 老師佢咁多重嘅打擊咧，一定係要有人安慰佢。我都係會明白咯。咁當然你話真係要從道德撚角度，你出軌所以你是不對的，你係要從一個咁嚴謹嘅角度去睇，咁係㗎。咁但係睇嘢唔係一個角度㗎嘛。咁多重嘅壓力底下，咁佢要咁做，起碼係說服到我先咯。當我感情破裂咗咧，其實真係你無謂再去守一啲不必要嘅約束啦。咁你對於一件事咧，咁我見到有人上網就揾到嗰位男閨蜜范成章以往同嘉玲有好多親密嘅照片，然之後就俾人揾到呢一張相。哇！呢張相真係你唔講咧，我仲以為 Andy 老師攝嘅。點解呢個世界上面存在咁好嘅男仔嘅咧？你們這些台灣人啊，經常說什麼沒有好的男生，你們看看 Andy 老師都是一個很好的暖男。誰說台灣沒有好的男生啊？你們看看，是你們看不到而已，不是沒有，只不過係喺一啲唔願意珍惜呢一啲好嘅男仔嗰啲女仔手上啫嘛。救命！真係睇完一啲咁嘅事，搞到我都想真係同 Andy 一齊添。睇完呢一件事，其實我係不斷咁樣去反問自己，究竟 Andy 係咪真係咁好咧？我為咗要平衡翻雙方嘅嗰個論點啊嘛，即係我唔想話太過踩死嘉玲。大佬你知唔知揾佢嘅嗰啲缺點咧，好似大海撈針咁樣？哇！大佬缺點都唔係缺點嚟，係優點嚟喎。唉，算啦，嗰鬼全部都係寫晒嘉玲，全部都係差到撲街算，係冇得中立啊！你知唔知啊？成件事完全係99.99999%嗰個責任都係喺嘉玲身上。我能夠挑起呢一個缺點就係乜嘢咧？就係 Andy 老師太過戇居，太過純真，就係咁樣唔信恐怖情人。所以越了解得多一件事咧，講真我真係覺得，如果我係女仔，係啊，我唔理啊，我成嚿鮑魚汁俾阿 Andy 食算啦。冷靜，喂，試過下都好啦，係咪先？即係人生，即係曾經俾一個咁嘅暖男屌過都算係一個成就啦。咁而事後咧，咁呢一位男閨蜜都有走出嚟去解釋啦。佢就喺5月27號嘅夜晚咧，咁佢就講到話，愛吃上癮水產也都不愛吃鮑魚，被騙去心靈課程前就沒有聯絡啦。謝謝大家關心，即係暗示自己係同性戀，咁然後亦都講到話俾人呃咗去上心靈課程就冇聯絡，咁亦都暗示同佢嘅關係就好似斷裂咗啦。唔知大家信唔信佢嘅講法啦？見到網上面有啲人咧就 comment， 好多人都成日扮基咁樣去推卸責任。老實講，係咪有一個可能呢？係有嘅。有時你同性戀之，但係同一時間都係 bisexual，對男又得，女又
就得嘅。咁會唔會係有呢一個可能呢？嗱，呢個真係不得而知，最終嘅嗰個答案一定係當事人先知道嘅。咁我自己覺得啦，咁就無謂作出呢一啲咁嘅揣測啦。除非你揾到一啲有力嘅證據，因為我見到網上又有傳話佢有仔啊，即係好多一啲咁嘅傳聞，我都費事再講出嚟啦，因為太亂啦。咁但就佢嘅一個解釋，我初步相信佢啦。其實我想講個重點係乜嘢呢？即係一嚟佢就承認自己係同性戀，二嚟就係有承認過同嘉玲出國工作居多，強調身邊有團隊朋友，花費都係各自處理。咁而第三個重點係乜呢？就係俾阿嘉玲強迫上心靈成長課程，之後就搞到佢驚咗佢啦，慢慢淡出嘉玲嘅生活圈。唉，救命啊！真係，即係一句說話呢，其實亦都係側面證實咗，當嘉玲佢係咪開咗一個新 channel，咪如此潑潑咁樣嘅。咁嗰陣其實都有人去話嘉玲係咪上咗啲心靈課啊，搞到好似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嗱，咁其實呢一位男閨蜜咧都已經係證實咗啦，而佢亦都係其中一位受害者咁樣咯。佢到後嚟啊，有啲網民就開始去質疑佢咧，就喺度話：哎呀，其實你係咪講大話啊？根本就係有同嘉玲發生關係。咁有啲就話：你係咪同嘉玲嘅老母做過啊？嗱，呢個真係太過分啦！有冇搞錯？咁樣講都有嘅，唔能夠咁樣嘅。佢再到後嚟咧就爆得越嚟越多嘢，咁啊更加講到話叫佢屋企人啊拎本賬簿出嚟就好，咁亦真係反映出佢自己係站邊啦，係啦，開始企咗喺 Andy 嗰度。咁而正因為俾人爆咗呢個男閨蜜出嚟呢，其實某程度係再一次增加咗 Andy 佢嘅說服力，即係連嘉玲嘅男閨蜜都唔企喺嘉玲嗰邊，從一件事上面佢係選擇企喺 Andy 嗰度，認為 Andy 真係有理有據啦。咁啊最過分嘅就係呢一樣嘢咯，我自己我睇完我都覺得好慘。哇，大佬，呢個世界點會有啲咁好嘅男人㗎？就係喺嘉玲同埋個男閨蜜出國旅遊嘅時候啊 ，Andy 佢嫲嫲離世，咁然後嘉玲咧真係敷衍佢，最慘就係一句和信2萬多，一位8萬訂閱嘅 YouTuber 得返1皮幾新台幣，仲要唔係港幣啊？計翻港幣2000零蚊咋，成件事係好傷感噶，黐線！你可想而知佢嘅生活係有幾咁拮據啦。佢求其接一個嘅廣告都唔止一筆數啦，你唔好話一個廣告，即係呢啲影片廣告，起碼港幣6位數以上，有啲可能再開高啲添。所以佢得翻1萬幾蚊，仲要係新台幣。本身佢一個月先得個5萬5蚊新台幣都已經夠慘啦，有乜可能啊？完全同佢嘅工作收入唔成正比嘅，依家你仲要揾佢拎錢，又或者你可能透過 Andy 去問你老母攞錢，幫你籌錢出國玩，玩嘅又唔係佢，仲要係另一位男閨蜜同你去玩，然後呢，自己又冇錢，又要夾硬去幫你籌，三嚟呢，仲要係佢呢個時候個奶奶仲要離開，哇，3重嘅打擊，呢個 moment 啊，你唔好話咩出軌啊，衰啲講句，你唔出去滾呢，你就無從發泄，又或者你得唔到應有嘅安慰，繼續累積住，喂，可能就睇唔開噶啦，咁大壓力，我道德上面係原諒咗佢嘅，即有時你要明白，有啲極端嘅情況呢，真係網開一面嘅，唔能夠話太過用道德魔人嘅角度去批判佢，始終真係未經他人苦，莫勸人向善啊嘛。嗱，咁然後 Andy 老師佢一條片亦都有講啦，佢只係想攞到公平嘅分配。由始至終，其實 Andy 佢係對事唔對人。佢一開始嘅嗰段影片，佢就只係針對群海娛樂公司同埋張媽媽。我記得 Andy 佢第一段嘅影片，佢話股東大會，張媽媽要求佢簽咗嗰封股權轉讓書。佢見到你嘉玲唔出聲，佢覺得好難過，但係佢都冇踩你一腳。佢覺得你可能有壓力，唔敢做。佢仲要諒解你，又顧住你嘅面子，我覺得分分鐘佢真係想攞翻嗰個收入就算噶啦。但係對比翻嘉玲出嘅回應影片，你下下針對住 Andy，在情在理，你都係唔抵幫嘅。老實講，如果你唔係出嗰啲回應影片，你諗下 Andy 係咪會出一啲片去反駁你？甚至乎佢要求你啊，加入埋佢嗰度，一齊向群海娛樂公司，即係你老母去追討翻應有嘅賠償。其實 Andy 係一直幫緊你，但你依家你係處處為難人哋，仲要揭開人哋嘅瘡疤，咁樣對人，作為一個正常人都睇唔過眼。仲有呢件事喺疫情嘅時候佢唔舒服，然之後呢佢就話嘉玲係優先照顧嗰一位男閨蜜，唔係照顧佢，咁樣對待一個咁善良咁暖心嘅男孩，所以真係真心慘。咁而到最後佢有講到話，之前嘉玲係有偷入咗佢嘅電話，而且連佢自己買嘅電腦呢，分手之後亦都係冇俾翻佢。佢講出一點呢，
其實係有少少暗喻嘅，可能有一啲譬如 Andy 嘅資料喺嘉玲手中咧，咁所以嘉玲佢第二條嘅回應片，咁佢咪話我有錄音，但我選擇暫時唔公開。咁會唔會係呢啲錄音咧，都係由 Andy 老師嘅電腦攞翻嚟咧？都係陷阱嚟添㗎，唔係講笑。其實佢一句幾醒目嘅，但唔好話我唔提下你。下一段片真係唔好 po 關於 Andy 嘅私隱，唔好 po 佢嗰啲錄音。我建議你直接認錯算啦。你下一段影片好簡單嘅啫，首先就對咗鏡頭，唔好攞稿。大家好，我是嘉玲。最近我看到很多新聞在說我關於對 Andy 的指控，我做錯了，不好意思，對不起。跟住咧，唔好好似我咁鞠躬，你要鞠到好勁嘅。完噶啦，10秒鐘 ，OK， 10秒俾多你噶啦，係啦，唔好講咁多嘢。你越講得多咧，你越衰到一錢重，係咪？盡量叫你個妹咧，記住啊！嗰一架911 GT3 RS 好賣咗佢啊！一嚟唔撚識你又唔好揸嗰架，嗰架係好難 carry 到。其次就係一啲藝術品嚟，係啊，你唔識欣賞你又唔好亂鳩咁買。第三個原因，你要話俾大家聽，其實你哋都係冇錢嘅，嗰啲名牌唔好再着啦，要證明俾大家睇你係開始改過啦。係啦，然之後你係要將個矛頭指向你老母，哦，原來你老母真係唔俾錢你。總之你要話俾大家聽，你開始支持 Andy， 開始洗心革面，記住唔好將佢放大，同埋你永遠要知道呢件事呢，你老母死咗噶啦，你唔好去嘗試救佢，尤其是你阿媽仲要人面獸心咁樣，不知所謂。一最嬲嘅係咩咧？買咗架911 GT3 RS 俾個阿妹，我係冇嘅咧。總之歸根究底，你阿媽就冇得救嘅。針對翻你老母，企喺 Andy 嗰邊，認錯，唔好講咁多廢話，完。喂！哎呀死啦！喂我架911啦！你兩條友你好啦，你真係，你係咪又喺度玩啊？你又喺度玩啊？係咪嘅？哇！喂，點撞到我架911 GT3 RS 先？啊真係，我今日特登擺喺度話俾你聽。唉嗱，真係風水位嚟，呢個擺喺度先。今日就係講嘉玲，所以特登將呢一架車擺喺度。哎呀，好似唔好揾喎呢個。小喇叭啊，得你有咩依家？好型咩？灰色噶嘛，我都知道啦。我夠有啦，係咪啊？不知所謂。早嗰排我買咗架細架少少，跟依家越嚟越大架。過多10年8年，可能。再買大架啲，呢台都係模型車，唉屌，犀利！